世界正處於危急之中，但唯一嘅救星係冇武器、冇計謀、更冇膽量嘅愉快動物餅。你哋應該唔會係愉快動物餅？糖果有棉花糖就夠啦。條橋唔係幾掂。捉住佢哋！敵人係最兇猛嘅棉花糖大軍，戰鬥力係零嘅佢哋，係咪真係贏到㗎？我睇住 Pegasus 俾佢哋捉走咗。而家快啲去城堡救翻佢出嚟啦！你覺得靠我哋幾個有乜嘢可能可以喺棉花糖佢哋嗰度救翻 Pegasus？冇可能完成嘅救援任務。咁咪即係同投降冇分別。就算係咁，我哋都一定要去。我哋愉快動物餅嘅隊長非你莫屬啦，係咪啊，師兄？而家佢哋嘅實力會被考驗。對唔住啊，你都係講翻中文啦，雞仔。大家好，準備好未？我哋而家快啲去揾 Pegasus。所有嘢都掌握喺我國餘軍嘅計劃之內啊！點解又係我？贏嘅機會等於零。我哋會贏嘅，又救翻 Pegasus 出嚟。師兄啊！幫助朋友，拯救世界。愉快動物餅大電影，有咩可能走到啊？係咪？7月11日，特異度飛起。